抱起啦，好消息傳遍呢個街頭，莊榮發主終於都衝開一筆關口，一笨開始喺一個好漫長嘅路。每一點嘅愛，我全部都睇到，我都睇到。每一個定日係我最好嘅狗脷，每一個點讚係我每日加持，每一個點讚係我每日嘅加持，每一句留言係我心中嘅蜜糖，係你哋嘅愛帶我飛得更加遠。多謝你哋一路以嚟嘅陪伴與支持，有你哋冇今日嘅我，真係好感動。承諾你哋我一定會更加努力不偷懶，為咗你哋做更多大家鍾意嘅好內容。之後我絕對唔會俾自己放鬆，為咗更多嘅一筆我會繼續衝，繼續衝。大家記得繼續喺度支持我同陪伴我，同我一齊衝向更遠嘅目標同光芒，衝向一日，衝向500，衝向1000頂日。我哋嘅故事仲有好多好精彩嘅日，只有你哋每一點一滴嘅動力，我嘅創作永遠唔會停歇。每一次想放棄，諗起你哋嘅留言，心入面就會充滿咗力量同畫面。有你哋我先至有最快嘅動力。多謝大家，我嘅好朋友啊！多謝你哋一路以嚟嘅陪伴與支持，有你哋冇今日嘅我，真係好感動。承諾你哋我一定會更加努力不偷懶，為咗你哋做更多大家鍾意嘅好內容。有你哋最大動力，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次再見咯，保持聯絡，Chatty。